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。今日咧好高興嘅，今日我哋又嚟到呢間餐廳咧，茶園嘅結合同埋餐廳嘅結合式。咁咧呢度咧有一個特點咧就係咧佢個名叫做無為草堂。咩叫無為咧？無為即係唔係無所事事嘅嘢，唔係唔想做所有嘅嘢，咩都唔想做，而係咧就係、我哋咧生活喺呢個忙碌嘅世界裏面咧，我哋揾一啲嘅地方比較安靜嘅。避開一啲嘅喧鬧嘅一啲嘅事情嘅，然之後咧無為嘅意思就係唔好過於強求所以咧我哋所做嘅嘢咧，我哋即管去做係咁嘅意思。咁咧呢度嘅餐廳好特別喎，有啲咧佢有個祠堂喎，係咪？然之後有好多亭，每個亭咧就係一間嘅餐廳入邊嘅座位嘅，可以坐到成8個10個或者12個，睇你嗰個嘅人數啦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嗰個餐廳啦。呢度餐廳幾的式嘅喎，有兩排嘅位，一排可以坐到成6個到8個嘅。咁咧佢呢啲裝飾咧，燈都好復古嘅，大約好有嘅古代嘅風格。都幾重下嗰張凳，特別係呢張呢個木咧係非常之重係咧，我哋試下睇下今日嗰個嘅餐牌係咩嚟咧？哇！呢個係鮑魚雞喎，呢個係我嘅鮑魚雞。咁呢個咧就係鰻魚套餐，鰻魚套餐，同埋呢份咧就係蒸魚套餐。有揾啦，分是什麼？松板豬。松板豬哇，正喎咁希望大家有機會咧可以嚟到呢度品嚐下啦，好唔好啊？OK，拜拜，再見。